大家好，歡迎收睇127集《魚針2周年呈現交叉檔案之娛樂呢文》嘅。嗱，呢個世界咧就係咁樣噶啊！香港好奇怪嘅，即係香港大家好出名有個叫做香港體育館。但係如果你唔知咩叫香港體育館，紅館你聽過係咪？但紅館唔係紅色嗰啲紅黑啲紅館啊嘛。嗱，呢個紅館明明叫做體育館嚟嘛，但係咧唔知邊位個開個演唱會之後咧，個個咧就喺嗰度開 concert，即係話咧啲歌手咧。要咧話喺紅館開幾多場 show 有幾多人睇，即係變咗做咧你紅唔紅嘅指標啊，係咪？所以歌神考演唱會仲要場場爆有空位佢都唔得㗎，係咪？所以好奇怪喺紅館咧就嚟要裝修啦，係咪？你裝修最後一日即係嗰個最後一場 show 咧邊一個咧就突然間宣佈我要結婚啦！哇，好驚啊，係咪？哇，嗰個歌手突然間宣佈我要結婚喎話仲好似話細佢1年有個男仔，係咪？唔緊要好事咧就唔怕講嘅不過有時話咧你一定要作定碌你先好講喎，係咪？即係你記住成行嘅 fans 講我要結婚，點知結唔成婚咧？咁咪死啦，係咪？即係等於咧成日講一句説話啦，係咪？佢就好似喊住，有啲人又好似 V 哇嗰樣，佢話：如果生個仔，你仲會支唔支持我啊？如果我成個豬腩肉，咁你幫我4年結婚，你仲支唔支持我啊？好奇怪㗎嘛呢啲嘢，係咪好奇怪嘅？係咪？即係嗰啲歌手咧，真係記住真係要學能8項 first 咗，或者而家即刻註冊結婚㗎，而家你剩翻人好簡單，即係費事咧你結唔成婚咧到時你變咗一個食言嘅偶像咁死得啦，係咪？所以咧真係咧喺呢度咧就祝願佢真係結得成婚聽我唔係咒佢咁嘅意思就係費事咧紅館開 show你話紅館開 show 仲有一日啲人去當新聞咁寫啦，係咪？佢資料庫咁 check 翻出嚟咁咪瘀啦，係咪？好啦，咁上一路我哋下一集再一拜。